然之後我哋去翻睇下先。我覺得我自己練，我自己講我自己練呢一個咧，我覺得我自己唔穩陣。哦，頭先都好似甩咗詞喎，呢度係。係甩咗，即係我緊張完之後又揾唔到嗰種方。哦，OK。咁我哋試下喺呢個 Coda 嗰度嚟一次啊。睇下你睇下邊個開始。呢度有趣喎！你反而咧，你第一次咧，嗱呢度我會覺得可以再好啲嘅咩咧？你呢個要再明顯啲，佢個 bass 係啦。呢度唔使等就細聲，嗰啲全部嘭。係啦，細呢下先細。係啦。嗱，你反而呢度咧，你呢度你頭先係。你會剔少少 time 喺第一拍嗰度，翻去呢度嘛，冇問題嘅呢一樣嘢。你反而呢一度，你會因為剔咗呢個時間，所以你呢度係 manage 到嘅。但係唔知點解你彈到去呢個位中間咧，你好似唔知衝緊點樣，你係呢一度跟住你會甩喎，你反而第二次甩喎，係咯。所以呢個特係咯。係啦，反而第二次啦喎，我哋試多次 Somewhere 呢個好嘛？OK， 即係有女，我覺得我自己女嚟嘅。係特登，你可能你不如試下就係單手好嘛？特登嗰度。OK， 我見到啦。大概呢個位唔知點解你嗰個手係 prep 得唔夠靚。係啦。所以呢個後面呢個第二段呢特登。得啦。係啦，去到 B natural 嗰陣時就開始覺得係啦，你要需要個 B flat 嚟嘅。OK 呢度 OK 我知點解 OK 呢度係啦，你要令到自己，因為你習慣呢度咧，你而家係咁樣，你轉嗰下冇問題啦，但係咧你跟住係會照用翻呢一個角度，用手指彈，咁你就變咗本身呢度，因為你不斷轉緊手，係用緊手腕去借第一下嚟㗎嘛，但係去到呢度就冇借力，跟住你就變到你好唔習慣啦。所以呢度如果你要好嘅話，你就係啦，幫你上 B flat 係啦，上 B flat 嗰下，跟住上翻隻手上啦，係啦，聽唔聽到啊？咁你而家就會穩定翻啦呢件事，係啦，係穩定度唔夠，因為你本身我哋而家習慣咗係會用手腕去借第一下力啊嘛。係咪？咁呢度冇問題啦。講完喺度，然之後呢度就係你呢度唔好即刻走啊！二分音符呢個二分音符嚟，係啦。如果可以嘅話，如果可以，係啦係。O 唔 OK 啊，成哥？ OK 喎，咁咪今日就嚟到呢度噶啦喎。OK，好似幾好啊！今日我哋都好。